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多多啊。今日就喺元朗遠水路嚟到西灣河泰安樓準備掃街，一陣就帶大家入去一齊食好西。咁我已經揀咗2間店，一個呢就係飲嘢，另一個就係食吐司。我咁快已經到咗啦。就係呢個若常吐司啦，見佢咧最出名就係呢個龍蝦吐司，所以今日就想試下佢嘅。我想要龍蝦吐司。呢家除我拉先，一共係98蚊嘅。Thank you。呢個收你100。而家嚟到隔離茶再買杯嘢飲。門口咧就會見到佢有人氣之選，其實都幾多款式喎。呢度都已經有12款啦。唔該，我想買嘢飲。呢個 ，Thank you。跟住咧就去埋我最後一站，呢一度有一個係食海南雞飯好出名嘅地方，所以咧而家就要去嗰度啦。海南雞專門店，叫得海南雞專門店，所以佢雞嘅任何部位都可以叫㗎。我見到呢度有佢哋同明星嘅合照啦，另外仲有一個好似日本人嘅報道，唔通佢哋名揚國際嘅？呢度仲見到佢哋喺2020年攞嘅獎項。哇！條人龍長到啊！其實我嚟嘅時間呢，就係2點零3點鐘，好多鋪頭都未開啊。咁可能就預返5點零6點到嚟會好啲啦。感覺師傅嘅刀工好純熟啊！唔知佢一日切幾多隻雞呢？要一個海南雞飯拎走，唔該晒。好，唔該你。多謝你啊，多謝你。好好啊！呢個咧就係頭先送俾我個蝦多士啦，佢上面好似有啲千島醬嘅沙律醬。其實佢擺咗一陣，但係都仲脆脆地嘅喎，好香口啊呢個，同埋都好易咬開嘅啫。乜嘢味啊？跟住咧就要試下呢個海南雞飯，呢個我排咗差唔多15分鐘先食得㗎，所以我想睇下佢究竟有幾厲害啊！試咗佢個油飯先，都幾香喎。啲飯粒咧都幾粒粒分明嘅，所以都 OK。同埋個肉咧佢都幾腍，我頭先食到少少。最好就係冇骨啊嘛，我最中意食啲冇骨嘅嘢。咁佢啲汁咧就係直接倒喺上面嘅，就唔好似平時嗰啲分開幾啱俾你咁咯。仲會有2嚿青瓜啦，俾你去到中和翻嘅。頭先試咗佢嗰個酸甜汁又幾好食嘅呢個。大家睇下係好爆餡嘅呢一個，勁厚咯，但係包都唔夠嗰啲餡料咁厚喎。可能因為佢太多餡料咧，佢會俾多支竹籤嚟。哇！佢個蟹鉗位啊，都幾彈牙喎。唔知係咪有啲海水味，鹹鹹地，又唔似係鹽嘅味道咯。哇！佢真係成隻龍蝦上喎，哇！超抌本啊！哇！咁我覺得98蚊，即係已經連咗芝士啦。如果冇芝士就88蚊嘅，佢真係好抵食咯。係呢間若常吐司。呢啲係龍蝦膏嚟喎。哇！可以試下有殼。咦？佢嗰個多士咧係用咗牛油去烘喎。我終於見到佢個斜鵝拉絲啦，原來喺側邊啊！哇，佢個蛋咧厚到咧，哇超厚！我個口咬唔晒，個底會有啲生菜喺度。好清新喎，佢呢個茶香，嗰個土味咧又唔會話太濃郁嘅，我自己覺得。但係咧，因為我嗌嘅嘢食咧都係比較滯啲啦，比較正餐啲啦，所以飲呢個其實幾清新，都幾舒服嘅。咁我多多今日嘅分享就嚟到呢度啦。如果大家都中意多多我嘅影片，歡迎訂閱、按讚同埋分享多多嘅頻道啊！希望大家以後多多支持多多，多謝。